聖如咧，我哋係成人姊妹組啦，咁咧就係正如即係頭先阿思怡都講啦，Irene 都講話啊，即係信心的等待，咁其實都係即係都爆咗少少我哋個歌詞出嚟，即係嗰個歌名出嚟啊！咁其實咧，我哋咧喺一個嘅即係嘅變幻嘅世代入邊咧，我哋係唔知道咧，聽日係會發生啲乜嘢嘅嚇。咁我哋咧係即係，但係我哋知道咧。神必與我哋同在，咁我哋咧係靠住主耶穌嘅恩典，一生就足夠。咁我哋大家咧都係即係以信心嘅等待我哋，即係神為我哋所安排嘅一切，係憑住信心我哋去有呢個嘅盼望。咁我哋咧就一齊唱一首詩歌，咁咧我哋會唱第一次，咁之後咧第二次。之後去到尾咧，就請大家咧同我哋一齊高舉我哋神嗰個信心，好嘛？好，唔該。一齊加入，大聲嘅高唱我哋嘅主耶穌。Yes.